我先輸咗之後唔使撳錯掣，即係出咗雙。睇呢個樣好快輸嘅。開始喲！盡量啦，我走唔到啊！依家上唔到岸啊，點算啊？我上唔到岸，真係依家俾人打緊咯！我大佬哇！我就死啊！走啊！喂，啲人走晒咩？我有魚竿喎，冇用啦。有鬼用咩魚竿？咁咪依家唔係電腦版啊。點解肯彈走啲嘢啊？成日都。我想合把鐵劍啫，真係咁難咩？我係咪？我啲嘢彈走晒啊！啲嘢彈走晒啊！唉，大佬啊！喂，而家 ABS-G 係咪有個筆咧係唔俾合嘢？哇！呢個 PP 好勁喎，好似哇真係好勁，唔係講笑。個問題係佢啲裝勁過我，佢啲裝勁過我，差唔多齊跌裝。你差唔多提跌裝，我差唔多提金裝。咁你話佢攞鑽石斧多，我攞石劍。佢仲有個蛋糕，乜都冇。仲要殘血。喂，入唔到 LBSG 嘅，入唔到。
頭先輸咗之後唔使撳錯掣，即係出咗傷。睇呢個樣好快輸。好，搞掂。竟然有人用 Steve Skin。聽啊嘛。咁點啊？徒手打死佢信唔信咯？除非有點啫。我攞木斧打嘢佢。木斧好啲定木劍好啲啊？唔係，石斧好啲定木劍好啲啊？係得木劍唔見咗。呢個前分都拎住，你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打唔過啊！前面嗰啲人有兩個人上唔到，我上唔到我啦，救我上岸啦！救我上岸啦！喂，救我先好冇？你話翻個 Q 俾我好冇？上到，打唔打贏咧？唔知你。哇！你唔幫拖咩？呢個咧，呢個鑽石斧頭喎，殺咗佢喎。過嚟啦，我俾鑽石斧頭你啦。唉，牛仔獸。算啦，我俾劍你好似好啲。俾唔俾到啊？呢度。我哋兩個鐵劍咯。我頭先殺咗個 VIP 特啫嘛。係啊。哎呦，最好就用石斧打贏咗佢鑽石斧頭，叫佢啲裝打過去。唔知話我勁啊，佢廢。就係咁啦。唔知啊，我之前好似見到個海邊有啲箱。喺海入邊。我隻牛扒啊！冇睇到，等先。攞嘢啊！知，頭先冇睇到。唔知一格定半格。一格。我有鑽石斧頭啊，要唔要？係唔好打啊！警告你，冇乜血㗎已經。我頭先打完個鑽石斧頭之後殘血啦已經。你捉機啊！